2015年開始，永仁女籃的團隊來到香港，在籃球裡面服侍。那一代又一代的，一直到現在，年輕人這個世代已經來臨了。當他們願意敬畏神、榮耀神的時候，你就看到他們在球場上，他們是喜樂，他們是自由，他們是越來越棒、越來越好。好多唔同嘅國家嘅青年人嚟參加，嚟過幾年嘅籃球營嘅青年人咧，進步咗好多好多，甚至乎喺我哋幾位同工裏邊咧，都稱讚佢哋嘅不一樣。我哋唔單止係喺教會入邊侍奉神啦，我哋更加實際嘅喺籃球場上邊咧，同一班列國嘅年輕人一齊去打波，用我哋嘅生命去影響佢哋。喺第一晚嘅時候，我哋已經有10幾20位去決志去相信耶穌。我自己都好開心啊，因為我可以同年輕人一齊去打波，耶！暑假咧都有一個重頭戲嘅，亦就係我哋嘅籃球營啦。你哋可以俾啲反應嘅，你都要俾反應。好啊，火山同冰火山嘅。睇你再嚟一次，唔好意思。Hello， 耶！今日咧好特別啊，我請咗呢個嘉賓，就係同我哋暑假嘅重頭戲籃球營有關嘅。咁咧，因為其實咧，我哋每年暑假除咗有特會啦、唔同嘅營會之外咧，我哋嘅張牧師同埋我哋嘅達 Sir， 我嘅心心念念咧，每年嘅籃球營。咁咧，其實咧，開頭我都覺得，點解教會咧會有籃球營嘅咧？係咪入去日日都喺度打波嘅咧？咁究竟神喺當中又做過啲咩事嘅咧？咁但係咧，我今年咧聽完佢哋感恩之後咧，我就覺得哇，一定要邀請佢哋嚟 Gentle 去到分享一下咧喺籃球營裏邊好多奇妙嘅經歷啦，你哋自己嘅經歷啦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咧個波傳俾邊個咧就介紹一下自己咯喎。好，1、2、3。好反應。好，我係達 Sir， 教會嘅同工，亦都係負責籃球隊嘅教練。你係邊個 ？Hello， 係伊南，係2024年開始參加籃球營，係我哋嘅女將，好犀利啊！我叫阿 Bill 啊，咁我第一次參加就係2024年啦，咁我都係而家都有打緊呢個6-1籃球隊嘅青年軍嘅。哇！青年軍，我哋係咪贏咗添啊？青年軍有比賽，將會贏。OK， 好啊，我係易俊啦，咁我咧係做咗同工開始咧，我就每年都入籃球營啦。唔知點解咧就加入咗籃球營。咁我本身咧唔係好擅長呢個打籃球嘅，咁但係咧就過程裏邊咧都好多得着啦。特別籃球營，我覺得我好感恩望住年青人嘅轉變咯。咁我覺得籃球營好特別嘅地方係我哋咧觸碰到一啲，例如喺教會可能啲好動啲嘅男孩子、女孩子啦。咁透過籃球營咧，即係多咗好多機會喺4日3夜裏面一齊打波、一齊傾偈。咁我就真係見到咧，每年籃球營都多咗一啲新嘅關係嘅連結啦，亦都喺球場上面咧去關心唔同嘅年青人啦。我哋應該係10幾年前開始有籃球營嘅，咁當時候就係即係一班中意打籃球嘅弟兄姊妹啊、牧師一齊入去啦。咁但係慢慢咧應該就加入咗我哋台南分堂一個永仁籃球隊啦、女子籃球隊嚟啦。咁跟住過咗10幾年之後咧，其實今年咧我哋有一啲唔同嘅國家，例如台南有嚟啦，杜拜啦、澳門啦、日本啦，之前菲律賓啦，係啦，菲律賓都有。係啊，咁所以我都覺得哇，其實係一個國際嘅營會啦，並且其實大家當中都好經歷神喎。咁不如你哋又講下點解你哋會參加籃球營，同埋你哋有咩經歷嘅咧？因為本身我都係一個好中意打籃球嘅人啦，係啦，咁然後基於有一次好似係易俊傳道邀請我㗎，跟住嗰陣時係打地鋪嘅嘛，好搞笑，係啦。然後就我好中意裏邊訓練啦，又可以有一個 team 去同我一齊打籃球，裏邊嘅氣氛亦都好唔同外面咯，即係外面可能打完波就算啦，5v5之後大家就散啦，就唔會再見翻對大家咁樣。然後但喺呢個籃球營裏邊係真係有 connect 咯，即係真係會識到，然後係真係會加 contact，然後再一齊玩咯。好得意㗎，望住咧佢哋咧，真係我哋認識嗰啲分堂咧喺籃球場上認識。本來咧
係細細粒啦，即係都未長高咁樣啦。即係睇住而家越嚟越高啦，開始由咁樣望佢到開始我高頭望嗰啲咁嘅男孩子，即係一年一年望住呢班嘅隊員由世界各地嘅611生命樹分堂而嚟到呢個地方，好得意喎！每年好似 reu 咁樣啦，睇住佢哋年青人之間又建立美好嘅關係啊！有啲男仔就話啊，一定要同咧邊個分堂嗰啲人同房啊，就好享受一齊打波、一齊生活。咁我覺得呢啲嘅連結係好難忘咯，對佢哋嘅成長。同埋唔係淨係打波咯，即係我覺得每一年我哋籃球營第一晚咧都係好特別嘅，都會有個晚會，因為我哋應該每一年都會有未信主嘅人嚟啦。咁佢哋好多可能好似伊南，我就為咗打波而嚟嘅啫，或者係教練安排佢嚟呢度訓練。咁但係佢喺第一晚晚會裏邊就會經歷神啊，我哋就會有報道嘅信息，讓佢哋信主啊咁樣。係啊，所以今年都係一樣啦。當我哋見到有新朋友嚟到，其實無論喺台南啦或者香港啦，其實都會帶好多嘅新朋友嚟，因為籃球營係好容易邀請新朋友。我覺得係眾多教會活動裏邊，達 Sir 嘅魅力啦，再加埋籃球嘅魅力啦，即係呢個運動係好有趣嘅，真係會吸引到好多好有熱情嘅人。咁真係聽到教會呢個籃球營，其實就好願意嚟去認識。咁過程裏邊打開咗個心，又可以聽見證啦，被先知禱告服侍啦，咁真係有好多嘅生命嘅得着喺裏面。我喺度參加籃球營，其實都係阿媽啦。我教會整個籃球營喎，你可以試下去參加咁樣，之後就又得，即係又可以試下。最大嘅轉變就係咁我喺籃球營啦，頭一年我都覺得我純粹同班 friend 嚟玩，冇乜感動。但後來參加啦，咁又遇到達 Sir 啦，咁我講真心我好多謝達 Sir，好俾機會我啦，都好俾我哋一堆隊員啦。我原本覺得好似信耶穌信到有啲迷惘嘅時候咧，達 Sir 就冇得叫我翻嚟話，不如你今個禮拜跟我嚟少神嗰邊聽我講個見證啦咁樣。咁我聽完之後咧，我又覺得哇，我覺得好似我感覺到神與我嘅同在又翻咗嚟咁。之後咁啱嗰日咧係有籃球比賽嘅，咁完咗比賽之後啦，咁牧師又突然過嚟攬咗一下我。喺教會除咗同埋籃球營啦，透過籃球可以除咗有同神嘅連結，因為同人嘅連結都係好大咯。我覺得達 Sir 喺籃球隊唔係淨係做教練咯，佢真係做爸爸，即係由佢自己生命點樣去到改變啊，去到而家好有心，好想改變好多年青人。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都冇喺鏡頭面前或者好少講，即係其實喺籃球隊或者喺籃球營裏邊咧，接觸咗好多唔同背景嘅年青人嘅，即係可能佢哋真係犯事嘅，可能咧佢哋係離開教會或者好破碎，咁但係就係藉住籃球營，就係藉住籃球呢樣嘢，就同教會連結啦。咁達 Sir 又係好好，即係佢就會常常去關心啊，甚至可能有犯事嘅年青人真係入咗去坐監嘅時候，咁達 Sir 就同我哋一齊去到陪伴佢哋。咁我覺得係咁多年裏邊，我見到神用呢一個好似係事工嘅嘢，但係其實係用緊達 Sir 嘅生命，即係用緊我哋一個群體去幫助唔同嘅年青人咯。達 Sir 你又分享下，從你嘅生命點樣又祝福下一代？好啊，唔好咁嚴肅先啦。其實好多人誤會我哋教會嘅籃球營啊，為咗張牧師佢中意打籃球，其實唔會嘅，係即係唔係咁。但係即係透過籃球營嘅牧師，其實佢有個意思就係俾我哋同一啲年青人去 connect 啊、牧養佢哋咁樣。過往幾年其實都我自己嘅心態，我個崗位教練嘛，跟住籃球營要落水幫手一齊做，咁我就當一個事工服侍咁樣咯。咁後來自己又諗深一層，原來發覺點樣可以令到佢哋持久呢？就係我哋喺嗰幾日裏邊同佢建立個關係，咁大家互相信任，唔淨止佢教我，可能佢亦都幫助下我。好似今年咧，最大嘅感覺就係呢一班年輕人興起，佢哋幫咗我哋好多忙。佢幫咗我哋好多忙之餘咧，佢仲帶住一班比佢細少少嘅新嘅，咁哇個感覺就好唔同啊！正如我自己喺籃球營分享都覺得。今年係咩所謂嘅咩不一樣，就係我覺得佢哋興起可以帶到傳承落下一代嘅，呢個就係最大感觸咯。咁喺營會裏面都有啲小插曲嘅，話說咧有一幕咧，突然間伊南喊喎，伊南就可以講下當中發生嘅事同埋你嘅
體會啊，係好特別嘅經歷喎。本身係 girls team 咁樣啦，即係女仔還女仔咁打嘅，然後就一個 team 咁啦。咁但係突然之間咧，阿石師母係啦就拆散咗，時師母就拆散咗我哋啦。我就突然之間就同咗可能一班好細嘅人玩啦，跟住知道可能佢係有啲情緒啦，即係可能輸波唔開心，咁我係有安慰咗佢咁樣啦。但係就可能因為輸波嘅情緒，佢就發泄咗落我度咁樣啦。咁所以我都有委屈咯，達 Sir 又過嚟安慰我咁樣，佢好似都好想喊咯，所以達 Sir 都眼濕濕啊，佢已經喊，個父愛。牧師又過嚟俾咗擁抱啦，Moko 姐姐又同我傾偈啦，所以我覺得其實我係一個好被愛咁樣嘅環境裏邊去同大家一齊打波啦。所以我覺得其實今次呢個正面嘅心態對我嚟講係好大嘅收益咯。係啊，同埋咧外面打波其實球場係好熱血㗎，好易會有衝突㗎，阿標係咪？真係好熱嘅，即係大家但我見到幾個畫面，第一就係發生伊南進我見到，有衝突完咧，年青人可以過嚟道歉喎。但係姐姐又去鼓勵啲年青人，又原諒佢，又接納年青人嘅血氣啦，跟住又彼此和好啦。咁其實我哋頭先都有傾，外邊打波真係好難嘅，代邊唔啱啊，大家有個咁咪割席咯，關係唔好啊，以後唔好打啦。但佢哋真係可以咁樣和好多，我覺得係教會特有嘅。咁另一個畫面阿標又係咯，睇住佢同啲隊友咧，即係突然間有一下佢都唔小心嬲咗。你又講下？但我覺得籃球營咧，我除咗學到所謂籃球技術層面嘅嘢以外咧，我反而學識到點樣同人哋去相處。即係喺嗰幾日咧，咁一開頭我頭嗰2年咧，我唔係好控制到自己情緒，我係真係會同人哋嘈晒啊咁樣嗰啲嘢。咁後尾今年咧，達 Sir 都有同我講話。你要學識點樣同啲隊友去溝通咯，即係你唔可以下下淨係一味埋怨。你可能喺比賽期間，你要知道可能隊友有唔好，但自己其實都有唔好。你要學識接納人哋之餘，接納埋自己嘅錯誤。咁我哋咪可能大家完咗場，大家個情緒冷靜咗，我哋咪一齊傾翻。可能我哋有邊啲可以大家一齊改善咧？點樣去進步咧？咁我反而比較睇重就係要知道，我哋知道大家係隊友，就唔可以淨係同自己鬥氣，同人哋鬥氣，反而要知道一齊齊上齊落咁樣咯。係好好啊！見到佢哋完美，即係場上邊忍唔住泄咗啲情緒，但係落咗場擁抱翻啊，同翻隊友 say sorry。哇！我見到阿標好大進步，嗰下見到個畫面係好感恩嘅。好好啊！我覺得咧，我好感覺到咩咧？就係生命樹在籃球場，真係我哋係 gentle 嘅一代咧，唔係淨係我哋喺教會裏邊講啊，或者喺牧養裏邊，而我真係覺得咧係佢哋將被牧養裏面咧嗰個生命樹嘅氛圍啦、氣息啦、嗰啲嘅你嘅 B 型而嚟啦，大家一齊 connect 咧，真係進到去籃球場嘅當中。所以咧，我覺得我為着喺 gentle 啦，喺生命樹下咧有呢個籃球營，有呢個嘅從 B 型延伸嘅事工咧，非常之感恩。並且咧真係去無論係下一年啦有籃球營嘅時候，甚至咧我覺得喺度要宣告，可能我哋會有足球營啦、排球營啦、羽毛球營啦，讓我哋用唔同嘅恩賜、唔同嘅 B 型咧，一齊去到將生命樹嘅氣息咧散發出去，係咪啊？一齊！如果你中意 Gentle，記得 like、shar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啊！